叫做司徒麗心，我喺舊年2025年1月29號，我驗到我有胰臟癌，已經去到第3期。咁咁就去揾專科。咁我嘅專科醫生咧話我個胰臟癌咧包住個血管，唔可以做手術。咁你點解發現有胰臟癌咧？一開始初咧係11月12月份嗰時候，12月份1月之間，我突然間咧瘦咗成20磅。咁我就去見家庭醫生。咁我家庭醫生仲話唔係咁重要。咁同埋咧我亦都啲糖分咧突然間咧，我平時都係去到6.9或者1點，突然間嗰啲糖分喺11月12月份之間嘅時候咧，已經係突然間又13又12，又高得好犀利，亂晒龍一啲糖分。咁我亦都去同問我家庭醫生，個家庭醫生仲話俾粒藥好細嘅嗰啲糖尿病藥我食，或者會降低啲糖分。咁好巧合，我嘅1月份，我大女咧就喺第二個埠住嘅。咁我打電話嚟，我就同我嘅大女講，我突然間啲糖分咧就亂龍好高，同埋我突然間又瘦咗成20磅。咁我大女已經話媽，你已經你胰臟有問題啊，你一定要照個 CT scan，你一定要見你家庭醫生。咁我就去揾翻我家庭醫生。我家庭醫生仲話佢係一個普通嘅家庭醫生，唔可以立亂俾我照 CT scan。咁我話我可唔可以俾錢去照咧？佢話得。咁佢喺個電腦撳，佢話你自己俾錢咧，要俾760蚊。我話哦，我唔緊要啦，咁你寫紙我先可以照嘅。咁係寫一張紙俾我。咁我話俾你聽，我個肚好似有時有啲唔係好舒服喎。咁佢撳下，咁佢話好啦，我就俾你照個歐德生。我唔可你可以去照歐德生。咁我就去 check 個歐德生，就發現咗我有個胰臟都有黑影。咁後來我就去照個 CT scan，確定我係有 cancer 咯。就喺1月29號，啱啱仲係新年初一添，我就照 CT scan 嗰日，我同我朋友仲打電話嚟俾我，啱啱照完出嚟，我都唔敢話俾我朋友知我喺醫院。咁我咁後尾後來就好快就見到個專科。咁個專科就係話我即係想確定下係咪真係癌，就喺我嗰度抽啲組織出嚟。咁真係後來真係確定係 cancer。咁佢又主張我做化療，因為個癌症咧係包住啲血管咧，係做唔到手術，暫時做唔到手術，就主張我做化療咯。OK，咁我即係你係本身係有糖尿病，係咁你平時即係你好多年都冇瘦過咯，係咪？係啊係啊係。咁突然間我哋都大家見到你好似見到你個下巴啦，即係好多年都未見過啦，即係瘦咗好多。咁你去見家庭醫生，即係瘦到咁多好誇張，其實應該好緊張㗎。不過佢就冇俾你做 CT scan，即係 ultrasound 先，因為你除咗瘦咧，你又個肚又唔舒服，個糖又高，所以係咯。咁好彩就即係見到 ultrasound 係有啲影，就除咗做 CT scan，咁就可以佢哋安排見個 oncologist 咯，個專科。咁好啦，你做化療咧，一開始佢就俾你做化療係，咁你講下你做化療個過程咯。我咧就佢話做一個療程咧就係9次。咁就一個月咧1個禮拜做1次，1個月咧做3次，最後個禮拜咧就 take 個 break。咁我就做咗3個月化療。咁化療好多人話咧好辛苦。我女婿仲啱啱化療嘅時候係復活節假，差唔多呢個時候啦。
咁佢我個女婿仲鼓勵我，佢話唔緊要嘅，因為佢爸爸都有個癌係腸癌，佢話佢做化療嘅時候係非常之辛苦嘅。佢話你而家係耶穌受難節，你要諗下你辛苦嘅時候，就要諗下耶穌比你更加辛苦，你就容易度過呢個難關。我好感謝上天恩慈，我做呢個化療咧。我藥材鋪咧都話會教我，又話會口乾啊，又口難啊咁，但係我一直都話冇咩特別嘅辛苦，又唔會痛，又食得又瞓得，只不過係做呢個療程嘅時候咧，就係做第一次係冇問題嘅，第二個禮拜咧就有問題啦，開始頭髮甩晒，一下子咧就一執一執咁甩，得到你都係幾可怕，成地都係頭髮。兩三日啫，成個頭甩晒啲髮，咁然後跟住咧就慢慢咧就個面咧就黑到包公咁，同埋指甲又黑，腳甲又變黑，就係咁多啫。我成個療程就係咁樣，但係冇話邊度唔舒服，又可以食得，又可以瞓得，我真係好感恩咯。又冇話邊度痛咁樣，好多人話你背痛啊乜痛啊，但我又冇喎，真係嚇，反而我仲冇乜痛都冇喎。咁就度過咗嗰3個月後嘅化療，然後跟住再去照個 CT scan，咁咧仲嚇親我添。但係個癌細胞咧係縮細咗，但係問題咧就個肝有啲黑影，就唔知係咪化開咗，醫生都唔確定，專科就話要我做，一係咧就做手術喺個肝度切啲出嚟，再化驗下睇係咪癌細胞，係咪擴散咗。但係我覺得你唔確定，我唔想去做呢個手術，因為你割咗之後咧，如果係嘅話係 cancer 嘅話咧，你又唔可以再做化療，咁咪更加麻煩。咁我同專科講，我決定再做多次嘅化療，再再打算咯。咁咁咁好啦，因為未做化療之前咧，我哋都好驚，因為唔知道每個人唔同噶嘛。咁咪有啲人做化療好辛苦，咁你就好好彩，即係你個化療就順利咯。咁我哋記得一開始做未做化療，又買嗰啲嘔筒啊，又買嗰啲 cream 啊，驚你皮膚係啊，痕啊，又醫生又俾啲藥，即係驚你做化療會想嘔啊。所以準備咗好多嘢咯，不過好彩你又食得又瞓得，又好似生活上冇咩影響咯。大家一齊食飯，你又煮好多嘢，好似平時嗰時一樣咯。咁你要唔要講下你開始有 cancer，你改變食係你多數食咩咯？你多數即係改變飲食嗰方面有咩改變咯？哦，飲食我係改變咗好多嘅。以前我唔中意食魚嘅，因為可能我細個成日食魚啃骨啦，係咪？香港嘅時候咧，我係喺香港嚟自香港嘅。咁香港嘅時候咧，好多魚都係冇咩話魚肉成條魚噶啦。咁好多時我就係即係好怕食魚咯，唔識女骨係咪？咁啊，但係依家嚟講就有魚肉啦，可即係一塊嗰啲魚柳啦，就冇骨噶啦。咁依家就自從有 cancer 咧，我開始就食魚啦嚇，啲人話食魚好啲，咁啊食多咗魚。咁以前我唔中意食blueberry 啊 strawberry，因為嫌係酸。但係聽講話依家即係呢啲係對身體好啲咁樣，咁我就改變咗食呢啲咯，食紅蘿蔔我都好少食嘅，咁依家變咗食咗紅蘿蔔啊，食下啲番茄啊，食下士多啤梨啊、魚啊呢，即係以前我唔係好中意食嘅嘢，就變咗我依家就接觸咗多咗食呢啲食物。咁有人教我咧話，因為我糖分高咧，有個朋友就話啲仙人掌咧係降糖咧毒嘅幾好嘅，咁我就嘗試朝頭早咧就一塊仙人掌就煮番茄咁嚟食嘅，咁啊加啲黃薑粉咁樣咯，咁啊真係好好喎，啲糖咧真係降低咗嘅。咁專科都話你依家啲糖分好靚啊，就係咁咯，都一直咁食到都有啲厭啊，唔想食啊，但係都有繼續食嘅。後尾後來到我
即係再做第二次化療嘅時候，做咗2個月。咁我咧本人係天主教徒。以前我14歲喺領洗嘅時候咧，我用咗個聖人名叫做 Bernadette。Bernadette 咧係個古仔咧嚟自法國嘅。嗰個聖女咧係14歲嘅時候咧，聖母顯現過俾佢睇，就嗰個小鎮嘅時候咧係好多人病嘅，有疫情。咁話俾你聽，嗰度叫哋挖個井，嗰啲水咧就可以醫治佢哋即係嗰啲病症嘅。咁Benedict 咧就係話俾啲人知，咁嗰個奇蹟咧就成個顯現咧嘅第一次咧就係就喺個法國一笪地方。咁佢嗰啲水咧，好多人都去嗰度即係浸聖水成咁都曾經好多人都醫治咗，都好奇怪啲病。我冇話期望到可以醫到我，但我個心願都想去一去。好耐以前都想去一去法國嗰度，因為話我即係始終係我主保，我真係好想去一去。咁我同我女講，但係我啲女真係好孝順。咁我完咗第2個月化療，咁剔個逼嗰個禮拜咧，我就同專科講遲多2日再化療第3次。咁我就去咗法國10日。咁去咗嗰度咧，我好慶幸我浸到聖水嗰日。咁咧翻嚟真係又係奇蹟咯！我再去做完最後個化療，再照個 CT scan，咁好奇妙就話我肝咧係冇晒，同埋黐住嗰啲血管咧，突然間嗰啲癌黐住血管咧，突然間分開晒。個醫生都覺得好神奇，又好開心，同我講可以即刻做手術啦。咁我就喺10月7號嗰日咧，就係接受手術，做手術。咁醫生都做得好輕鬆，因為或者個難度唔係好高啩，即係容易啲話啲嘢分開晒。咁手術完咗之後咧，佢喺我身體上切咗啲組織出嚟化驗。咁完成之後咧，個零月咧係俾報告我咧，話我身體啲癌細胞係消失晒啦，冇晒啦，即係好感恩咯，係一個奇蹟俾我。我點解要錄個音咧？話俾你全世界人可以有緣聽到我嘅說話咧，就希望有咩病都好，對自己有個信心，唔好咁絕望。我自從有呢個病咧，我都係交託俾神嘅，因為人始終有一日，我冇咩話放唔低，最緊要你心情咧就 keep 住開朗，順其自然啦。人生係咁噶啦，唔係你話 cancer 任何嘢都會發生。總言之最緊要做人係做好自己，問心無愧，去邊度都好啦，都唔需要恐懼同埋怕，同埋有咩事發生都好，就依靠你自己嘅神嚟幫助你度過每一個難關咯。咁好啦，同埋即係我覺得呢成個經驗咧都係1年咯。即係1月2025年開始即係知道之後咧，大家都好緊張啊，梗係好擔心啦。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家庭，即係好 close 嘅人發生呢事噶嘛，大家都好驚，唔知道會發生咩事。咁嗰年就啱啱咁好到10月就可以做手術啦。不過嗰10個月大家都好驚。不過阿媽你個心態就好似好放鬆啦，你就好似好自然咁樣。咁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個心態，你係點樣睇呢個病咧？啊，睇呢個病咧係我預備咗係會同我呢個世界同我親人會 say goodbye 嘅。我一知道呢個病，因為胰臟癌咧好多喺 Facebook 好多人都話呢個係癌王，係即係醫好嘅機會非常之少。咁好多人都話嗰頭化完咁樣，都未化完就點走啊咁樣。咁我覺得我自己有時諗下人生，每個人都會離開咗，遲早都會離開呢個世上啦。咁我又諗下，我真係好感謝神
去照顧我啲兒女，個個都有佢噶，不過家庭我冇乜嘢話放唔開，所以有諗下我一生人做人都冇話對任何人主，又冇話做啲乜嘢特別去傷害人，所以我覺得天主帶我去邊度我都唔需要恐懼，離開呢個世上我都唔使話憂心啲乜嘢，冇乜嘢話擔心，所以我就放開心情啊，即係照天主意思去做咯。如果真係要我走，我就去走啦，咁離開呢度啦，咁所以冇咩話擔心啲乜嘢。我知我啲兒女好擔心，我就都有安慰我仔女，唔需要擔心，亦都唔需要擔心我去邊度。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做人嘅嘢，我對我自己有信心，就係去邊度都唔重要啦，唔會話去到好差嘅地方。我覺得自己，所以我就好平靜嘅心情，即係順其自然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好勇敢咯，因為你同啲朋友或者親戚知啊，其實你都冇同好多人講，都係知道咧，你都會同佢哋講笑啊，即係話，即係可能要分娩走啊，即係真係講笑咁樣，好輕鬆咁樣同人分享咧，同埋同你啲仔女啊，我哋講啊，你都好自然咁樣話，即係冇所謂咯，我都係做人都係呢個係好自然，係有一日會走。所以如果係今年咪今年咯，即係冇咩，即係你唔會有咩恐懼啊，又唔會有咩擔心啊，好自然咁。咁我哋做仔女係會擔心嘅，不過見你咁即係唔係咁緊張，即係唔係咁驚嘅話，我哋都即係冇即係會安心少少。咁我見到你好似發現病之後咧，都係即係盡量做好自己，你應該食咩就食咩，即係你好。即係從來未見過你即係做喺床你又整果汁啊，然後食得好健康啊，即係啲糖係其實 cancer 好中意糖噶嘛，你就好少糖，你冇糖啊，同埋你海鮮都唔食，因為海鮮好多毒啊，牛肉啊你又唔食，即係你聽講有咩對身體好啊，你就盡量食咯，咁你就真係好專心做好自己。做化療就做化療，食好就做食好，你又盡量運動咯，你又可以嘅話，你又出去行下，所以其實聽下你做過咩咧，都可能有幫助咯，同其他人。係啊，最緊要係有病嘅時候咧，係積極啲，就唔好諗埋啲唔好嘅嘢。有時真係本來你唔使死嘅，你自己都嚇死自己啦，係咪？你成日憂慮嘅話，你想瞓得好啲都變得瞓得唔好啦，係咪？所以有咩事都好順其自然，即係交俾個神啦。人嘅命運都係神控制嘅，咁交俾你自己心中嘅神咯。好啦，咁多謝，仲有咩想分享啊？冇啦，就希望我嘅分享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啦。我都少話講得太多嘢，又唔識講嘢。不過今次嘅經歷，我都好希望大家都知道，本來真係胰臟癌係真係癌王，我都唔話少去到乜一期嘅二期，我都一發現都係第三期，仲話擴散添，仲去第四期。你係咪死梗咧？咁都唔死得，即係所以有乜嘢都會度過嘅，所以有乜事都個個都唔需要太擔心，最緊要放開心情就會自然就會好噶啦，唔好有咩事就自己嚇自己先，好，就希望你哋個個都身體健康，同埋好保護自己。OK，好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